好，各位好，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呢個穴位健康解碼學堂㗎喎吓，咁啊穴位嘅歷史啊、分類啊、同人體嘅關係啊、穴位嘅應用，跟住咧就講下點樣配搭呢個 WellSpa IO 咧，就可以做到呢啲嘅穴位嘅按摩啦，好冇？咁因為我成日都講咧，我哋用呢個 WellSpa 又好啦，用呢個細嘅 SPA 機又好啦，其實都差唔多係幫自己喺度針灸緊。你記唔記得我成日都講？睇唔到畫面啦，老師。其他人睇到㗎係嘛？係啊，咁你撥一撥啦，啊撥咗撥右，你就會睇翻我噶啦，之前係啦，其他人睇睇到啊，到噶係嘛睇到啊，冇問題。？OK，好，OK，咁再唔得你打俾 Betty 吓，咁咧就所以咧呢個咧，首先咧我哋要了解咩叫微電流吓，微電流你一定要先解釋到呢個唔係咩紅外線乜嘢，呢個係一個微電流，而微電流咧就係本身我哋人體所行嘅電流嚟嘅吓。譬如你掂一掂呢度，你即刻個腦就會知係用乜嘢嚟到傳遞呢個信息嘅咧吓，就係用微電流。咁但係咧，我哋嘅呢個 SPA 機同埋呢個 WellSpa 用嘅微電流咧，係比起我哋人體本身行嘅微電流咧係細好多嘅。咁微電流咧就喺200幾年前咧，就係一個意大利嘅一個科學家啦。咁佢咧就做喺一個啱啱死咗嘅青蛙嘅身上就做咗一個實驗。咁佢就將啲好微量嘅電流就通過咗呢隻啱啱死咗嘅青蛙。咁死咗就 suppose 佢啲肌肉啊乜嘢都唔會再去即係抽搐啊收縮噶啦嘛，但係居然嗰個微電流就可以令到佢嘅肌肉咧就咁樣束一束束一束咁，佢話咦咁啊可以幫助嗰啲佢癱瘓咗嘅病人啊等等，即係可以喺醫療上面係有個功效，咁所以咧就開始應用喺醫學界已經係200幾年噶啦嚇。所以如果啲人話，哎呀呢個有冇害啊？點樣有冇副作用啊？咁你起碼都識得講下咩叫微電流。哦，人體本身行嘅電流最安全，仲要比人體嗰啲電流細好多。咁同埋沿用喺醫學界已經係200幾年噶啦。咁唔知大家而家有冇抄下 notes 抄下筆記嚇？咁你就當咧每一堂課你聽完之後咧，下一堂就可以到你講啦嚇。即係要快速成長啊，咁先好玩噶嘛，係咪？係啦。咁跟住咧就，咁你可以喺你自己嘅小組嗰度，咁啊大家輪流講下、練下咁樣樣開始先噶嘛。咁跟住咪可以對我開放你啲課程咯，好冇？咁咧就跟住後來咧，差唔多60幾年前咧，就開始用喺皮膚美容嗰方面啦嚇。咁我哋皮膚咧本身就係一個屏障嚟嘅，你搽啲乜嘢咧，其實好難吸收得去深層嘅，OK？咁所以以往嗰啲 cream 嗰啲咧，都係好多係即係油底嘅，即係由細搽嗰啲咩雪花膏啊，乜嘢都得好油底嘅。咁你發覺啊，打圈嚟打圈去咧，其實嗰個 cream 都仲喺個面嘅嚇。咁但係 New Skin 就全部係水溶性。咁但係水溶性得嚟咧，你要佢吸收到入去我哋嘅真皮層，跟住仲喺嗰度可以做啲嘢嘅話咧，咁就真係必須要用一個儀器去導出導入啦。好嘛？咁所以咧，我哋 New Skin 係勁到咧，係20幾年前，呢個係2001年，24年前咧，我哋已經係出咗呢一個家居美容儀，微電流嘅家居美容儀嚇，唔係今時今日先出，係24年前已經出嚇。咁當其時咧就係得一條線，唔可以換頭嘅。咁我哋就導出導入咧，就係用嚟做面。跟住啲科學家就係會諗嘢，佢話：咦？咁既然整個人體都係微電流嘅，咁點解我哋淨係將部機用喺塊面咧？其實對身體嘅各部分咧，都係可以起到一個效果同埋作用嘅喎，係咪？咁所以咧，佢哋就一路諗，跟住就話：咦，咁可唔可以有唔同嘅導頭？以前係得一條線啊嘛，記唔記得啊？一條線咁啊，撥嚟撥去，咁有啲人手勢好啲，有啲人手勢唔好，做出嚟嘅效果咧好唔一致嚇，好參差嚇。咁後來咧，佢就出咗呢個咁大嘅頭，咁又有啲坑紋啦，咁可以 hold 住啲 gel 啊，同埋咧導出導入平面咧就係大好多啦，係嘛？咁同埋又可以推起我哋嘅少少嘅肌肉咧，就提升佢啊，咁非常之好用啊嚇，非常之好用。所以你見我哋完全冇雙下巴、皮膚嘅緊緻咧，呢部機咧，我係唔可以冇佢嘅嚇。好啦，咁跟住。佢就亦都咧，第二代咧就變咗可以換頭啦。咁有我呢個做 facial 嘅頭啦，跟住仲有我哋嘅呢個叫做波浪頭。咁一陣咧，我哋都可以用下呢啲頭，呢個波浪頭啦。咁大家睇唔睇到呢個波浪頭同呢個 Well Spa？
有啲咩關係啊？係咪演變啊？但係好大嘅唔同啊！以前一個頭，而家係4個頭，同埋咧其實大細同埋個幅度都係唔同嘅，同埋嗰個微電流嘅技術都係完全不一樣嘅。OK，所以咧你唔可以話呢個 Well Spa 係 SPA 機，完全係兩樣嘢嚟嘅嚇。好啦，咁佢咧就可以換頭啦，咁做 facial 嘅頭，跟住咧就有呢個咧，以前我哋已經愛到死啦嚇，用嚟做面又得，做頭痛又得，係咪啊？通頸又得，跟住做手臂巴拜肉又得。我生完 BB 咧就用嚟收肚又得，跟住啲腳啊乜嘢咧就消嗰啲水腫啦，同埋啲肌肉嘅放鬆啊等等咧，都係好幫到，好幫到嚇，已經即係滿意到不得了啦，淨係呢兩樣嘢都嚇。咁我哋颶風咧，亦都有呢個機神啦，阿 Rita 啦，係嘛？咁嗰個颶風入邊嘅 Rita 嚇，咁佢咧就本身咧，佢嘅先生咧就係開啲中西醫聯診嘅，即係有好多個中醫大夫，又有好多個西醫咁樣樣。咁所以但係佢自己由細就好病嘅，咁所以咧就好多呢啲大夫幫佢醫過，所以咧就久病成醫，佢就好知道呢啲經絡。所以佢一知道咗呢部機之後咧，佢就一路就喺度教我哋咧點樣行經絡。所以點樣將呢個大藍 gel 明明係做 body shaping gel，但係點樣做塊面啊？點樣去瘦面啊？點樣通咩咧？就其實我哋嘅團隊咧就係20年前已經係學咗噶啦嚇。咁我就再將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帶上去呢個國際嘅平台啦。咁就教大家點樣可以用呢個 body shaping gel 去做好多 V 面嘅嘢啦嚇。咁而家咧全世界咧都成為一個恆常嘅一個呢個 SPA 機嘅療程啦嚇。咁跟住咧就我哋又可以又可以換頭咯喎。咁呢個叫做重點導頭 spot treatment 咧，咁就可以將我哋嘅抗皺精華咧，咁就早晚去到燙佢啦，就令到佢咧就深層吸收，將啲骨膠原嘅肽咧就係深層輸送入去我哋嘅真皮層嗰啲纖維母細胞，一收到呢啲嘅骨膠原肽咧，佢就會嗱嗱嗱咁樣就製造呢啲骨膠原啦。OK，咁所以咧就可以燙平我哋嘅皺紋，跟住再換頭咧。呢個頭髮嘅套頭咧，其實咧就係好好用嘅。一陣間我會似唔似有少少似針灸啊？同埋咧佢係改良版，以前係直嘅尖嘅，而家咧就少少微彎，同埋咧前面有粒滴嘅，所以用落去舒服好多。我就覺得直情啫就好似係即係好舒服版嘅針灸。一陣間我哋會用呢一個頭咧係做面做頸嘅，好冇？好啦，咁。已經滿意到咁啦，但係咧公司咧一路啲科學家原來用咗20年嘅時間，一路就去諗一部機點樣可以喺身體每一忽都係每一忽都不一樣嘅。你睇個身體係嘛？有骨啲嘅，有肉啲嘅，有薄啲嘅，有厚啲嘅，有肥啲嘅，即係有彎嘅，都冇乜直嘅地方。即係身體點樣可以係一部機用晒咧嚇？咁以前我哋嘅 body spa 係咪好似一個粉刷㗎嘛？平面嘅係咪？咁但係咧就身體唔係平面噶嘛，要凹凸噶嘛，所以咧呢種咁樣嘅，即係呢4個嘅擺位咧又正到不得了。你打橫做打直做，亦都係完全唔同嘅感覺嚇。咁同埋最緊要你要講到咧，就係呢個叫色感微電流。色感微電流，OK，即係話咧呢個 SPA 機咧，佢係行咩咧？佢係行筆芯電嘅，同埋佢係行直流電。直流電即係佢電流咧係直嘅，係直線嘅嚇。呢個咧就行脈衝，即係上下咁行，係行脈衝。咁脈衝同直流電嘅分別就係脈衝電咧嗰個滲透率個 penetration power 係強好多嘅嚇，所以呢個已經係冇得比啦嚇。脈衝好啦，咁啊正脈衝、負脈衝，1秒鐘係84下脈衝電波嚇，有正有負，有正有負，OK。咁同埋咧。佢就係一路行嘅時候咧，就會一路就會監測你嘅皮膚呢一忽需要乜嘢電流，呢一忽咩需要電流，呢一忽係1秒鐘同你變84次。而呢一個咧係基本上咧係除咗一開機搽咗 gel 嘟嘅時候，一係嘟或者嘟嘟或者嘟嘟嘟3種療程，跟住你一路做或者我做喺呢度，跟住做其他度，佢都係同一個療程。個電流係唔會再變嘅啦，好嘛？所以你講唔講得出嗰個分別啦，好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超勁嘅一個進步，好大嘅躍進，根本都唔係一個 SPA 機。但係呢個機有冇用？非常之有用。咁我就專門咧就用嚟做喺我成個頭嘅範圍咧，我就用呢部機嚇。身體嘅範圍我就會用呢部 Well Spa 啦，好冇？所以兩個咧係一定要有嘅工具嚟嘅。
好啦，咁同埋我哋除咗幫自己咧，仲可以幫其他人啦，好嘛？咁我哋咧就睇下呢個穴位同呢個 Wells Bar 有啲咩關係咯喎。咁大家都可以一齊睇下啦嚇，穴位嘅歷史。咁原來咧係2000幾年前嘅《黃帝內經》咧，就已經係記載咗唔同嘅穴位嘅名稱。咁咧就用呢啲經絡臟腑理論咧為呢個根基嘅，好嘛？咁即係2000幾年前，《黃帝內經》已經記載㗎啦。咁而家咧，我哋喺國際平台咧，咁除咗係教呢個美容呢啲啦。咁我哋亦都係有教呢個 Wells Bar。咁 Wells Bar 嘅時候咧，我就係將呢啲經絡嘅圖咧就擺咗上去呢個國際平台。咁亦都係即係話俾大家聽，點解我哋值得去通我哋呢啲地方先嚇？跟住咧，我哋通得嚟嘅話咧，我哋要點樣通呢條係咩經絡？嗰條係咩嘅經絡？可以起到咩嘅作用？咁係咪我哋可以將我哋中國幾千年嘅呢個文化啦？呢啲嘅知識啦，即係不得了啊！嚇，可以同全世界去分享嚇。咁所以 New 呢個平台咧，真係將一個即係好普通嘅我嚇，好微小嘅我咧，都真係可以去。我都唔知我會同呢啲幾千年嘅中國，我又唔係讀呢啲中藥啊，或者係中史啊呢啲。咁但係咧，透過 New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將好多古代嘅、現代嘅好多好嘅知識咧，係可以同全世界去分享啦，嚇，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健康、更加美麗，令到世界更加美好，係咪好好啊？嚇，提升人們嘅生活質素，嚇，生活嘅品質。好啦，咁穴位究竟係乜嘢咧？喺中醫，穴位係中醫喺人體分佈體表嘅入邊嘅臟腑嘅經絡循環路線圖中咧，嗰啲嘅血。氣血嘅匯聚同埋咧轉輸與出入之所嘅特定處嚇，即係話我哋身體咧就好似一座城市一樣嚇。咁城市係咪會有呢啲路啊？道路啊，就係我哋嘅經絡啦。咁即係一定會有啲經絡去行啦。如果唔係，你點樣去將啲營養去運送啊，或者啲氣血嘅運行啊，好多嘢你一定要有呢個經絡，係咪？咁呢個穴位咧，就好似我哋啲巴士站一樣啦，好嘛？咁跟住啲氣血咧，就係好似我哋啲車輛啦，我哋有啲氣血去到運行噶嘛。咁啲氣血去到一啲穴位、啲巴士站嘅時候，佢又可以即係停一停定點樣樣啦嚇。所以我哋要 make sure 嗰啲巴士站唔喺度站停啦嚇。咁所以嗰啲穴位要通啦，啲經絡要通啦嚇。所以我哋啲氣血咧就可以運行得好，咁我哋嘅身體先至會好，好冇？嚇，咁樣啦。咁頭先呢一個就係穴位是什麼啦嚇？咁究竟咁又係點樣樣咧？咁我哋睇下呢個圖啦。咁穴位咧就係中醫喺人體分佈體表嘅臟腑經絡循環路線，做嗰啲嘅氣血嘅匯聚同埋轉輸啊出入之所嘅特定處。咁你見到我哋呢個皮膚嘅一個橫切面啦，咁上面表皮就係皮啦，係咪就係表啦？跟住下邊中間嗰度咧就叫做絡。跟住再去到真皮層嗰啲咧，去到嗰啲咧就係經咁樣樣嚇，所以表淺深。咁如果係講埋淋巴嘅話咧，咁我哋都有淺層嘅淋巴同埋深層嘅淋巴。所以我哋一般俾人去人手推拿咧，其實係做緊一啲淺層嘅淋巴。咁深層嘅淋巴你係比較難去推，所以呢個 Wells Bar 嘅作用咧就非常之大啦，好冇？咁穴位嘅分類啦，咁人體嘅五臟六腑咧嘅正經呢個經絡嘅系統咧，共有12條，咁啊，即係上身啊6條，下身啊6條嘅嚇，跟住仲有咩啊？任督二脈啦，係啦，咁加上身體嘅正面中間呢個叫任脈啦嚇，跟住咧背面中間叫督脈啦，咁呢啲都係即係常識啦嚇，我哋都會知啦嚇，咁全部咧仲有。一共咧就有300多處嘅穴位嘅嚇，300多處。咁你需唔需要去記佢咧？其實梗係唔使啦。咁你大概睇到呢啲圖，咁你就知道基本上佢哋大概係邊嚇。譬如你睇咗呢個背脊先啦，係咪？全部中間直落，係嘛？咁即係話咧，你一定要呢個係我哋嘅前面係任，後邊係督啊嘛嚇。咁我哋嗰個整個脊椎嗰度咧，係我哋非常之重要嘅。但係你又唔好直接去碌嗰個骨喎，所以呢一個嘅設計咧，啱啱好你碌嘅時候咧，係喺骨嘅兩邊，所以超級正。
嚇，咁嗰啲經絡咧，全部亦都係喺嗰個脊椎嗰度嘅咧，就係咁樣再出嚟嘅嚇。咁所以嗰度可以通一通佢啦。咁跟住咧就中間嗰啲，咁你見到係我哋側面啊，任脈啦，左手邊嗰個就係我哋嘅任脈啦嚇，中間同埋側邊。anyway，你見到全身都係噶啦嚇，咁所以咧我哋即係今日就碌下上半身，聽日就碌下下半身，咁都差唔多嘅嚇。每次唔好做得太耐，唔好令到自己攰。咁同埋咧，呢個一部機咧，係咪已經等於以前嘅舊機4部？起碼係4部啊，再加上佢係脈衝，再加埋佢嗰個變向脈衝微電流，係咪？咁所以咧個功能係嗰個功效係強好多，所以5分鐘一 part 咧，其實已經等於遠超過以前呢一部機做半個鐘噶啦嚇，所以唔需要話一個地方喺度磨15、20分鐘，其實係唔使嘅嚇。但係你要做得啱，咁個效果就會好出嚇。OK，好啦，咁穴位嘅多方位嘅應用啦，咁我哋可以去推拿啦，係咪？即係按摩，咁就促進嗰個體內嘅血液循環啊，咁可以按壓嘅一啲嘅手法啦嚇。咁呢啲你要學啦，同埋你又要撳得啱嗰啲位啦嚇。咁如果你唔識，咁啊俾人按，咁係咪起碼閒閒地都幾百蚊一次啊？係咪？咁你又要 book 時間，又要去嗰度，咁一去做呢啲嘢咧，你都3、4個鐘頭都冇啦嚇。咁同埋亦都要唔少嘅錢啦嚇。咁未生咪可以生下咪先嚇。跟住另外我哋都可以用針灸啦。咁透過咁針灸大家都知啦嚇。咁咧就疏通我哋人體嘅血氣啦嚇，刺激翻嗰啲穴道，咁就疏通翻我哋人體嘅氣血。咁我就閂一閂個咪先。好，跟住咧，亦都可以用電針啦嚇。咁電針咧就係以微量嘅低頻嘅，都係脈衝電流嚟嘅嚇。咁就促使體內嘅不同類型嘅安多酚嘅釋放嚇。咁我哋都安多酚係一啲開心荷爾蒙嚟嘅。咁用一啲都係脈衝微電波係啦，咁就令到身體唔同類型嘅安多酚會釋放嚇。另外咧就係艾灸嚇，咁大家都見過嘛嚇。咁艾灸啲艾火嘅熱力啦，咁就係依循住嗰個經絡咁樣去傳導，咁都係即係咩啊？溫通氣血嚇。咁如果公司而家係大膽進步到同我哋去講晒呢啲，跟住之後就同你講 Well Spa，咁係咪即係話其實 Well Spa 咧就根本就係可以做到以上呢一啲咁多唔同治療嘅功效啊？OK。好啦，Angel，我幫你閂一閂個咪先，唔好意思。好，好，咁好啦，咁我哋按摩啦，咁咧就透過穴位按摩啦，咁呢個叫做大家知唔知呢個叫咩穴啊？呢個叫合谷穴嚇。咁一啲最出名嘅穴位咧，大家都可以學下嘅，同埋咧呢啲都係養生嘅一啲好重要嘅穴位，大家不妨而家自己試下撳下，就係你呢個虎口位啊呢一度。丫叉中間呢一個，跟住穴即係個窿嚇，所以喺啲骨同骨中間咧，你會發覺有個窿嗰個地方，嗰度就係個穴，係啦，OK，穴即係洞啊嘛嚇，咁就產生促進身體嘅生理效應，咁啊調節人體嘅免疫機能嚇。最近有啲人咧成日病啊，咁免疫差，咁咧就可以多啲撳下呢個合谷穴咧嚇，咁就啟動翻你嘅免疫機能，跟住提高自然嘅抗病能力嚇。你嘅整個免疫系統咧就係幫助你去打仗噶嘛嚇，咁就你嘅抗病能力就會強啦。跟住強化身體嘅肌肉啊、神經啊、關節等系統，同埋促進體內嘅血液同埋淋巴循環系統嘅正常化。所以得閒無事咧，喺度等車等人乜嘢咧，咁你就可以撳下呢個合谷穴啦，好嗎？咁但係我講唔到俾你聽撳幾多下嚇。跟住咧就係推拿啦，咁腸胃問題啊、骨傷痛症、婦科問題，咁呢啲都係你要有知識啦，知道啲位喺邊同埋乜嘢力度去推啦，咁你都幾難自己同自己推嘅嚇，講真就。所以呢部機咧，背脊嗰啲都可以自己做，其實就係方便好多。好啦，咁簡單嘅穴位按摩啦，咁頭先講嘅嗰個合谷穴啦，係咪？
咁同埋咧就睇下啦，消除肩頸僵硬。好多人咧真係個肩頸咧係好鬼硬。咁大家我今日特登着呢個一字膊嚇，就係咧就係我哋會一齊做下呢個肩頸嚇。咁我自己都係好容易咧呢一度硬嘅，但係而家都幾軟喎，幾好喎嚇，都仲係可以再軟啲，但係比起以前咧真係鬆好多，因為又成日中意攞重嘢啦。同埋啲生活節奏都比較緊張，你知唔知？琴晚我開業委會嘅會議開到半夜12點鐘，跟住今朝咧就返商會個早會，係我要係5點鐘起身，6點鐘要去到嗰度嚇。咁所以生活比較緊張啲嘅時候咧，咁呢啲都係會容易緊張啲嘅嚇。咁要放鬆翻嚇。咁原來我哋做合谷穴咧係可以幫助到呢啲肩頸嘅僵硬可以消除啦。咁嗰啲疼痛嘅改善啦，肩頸以上嘅血液流通，但係孕婦就唔適合撳呢個穴位喎嚇。所以好多嘢係要經過學習嘅嚇。咁同埋孕婦都唔適合用我哋呢兩部機嘅嚇，大家嚇。咁咧其實咧，我哋係好睇一個人咧嗰條頸嘅。如果你見到一啲親戚朋友咧，條頸咧係又肥又粗咁樣，跟住呢兩個腮位咧係腫晒嗰啲咧，我係好擔心嘅，係好擔心佢會中風嘅，知唔知道？嚇！如果呢度有咁多嘅塞住晒啦、脂肪啦、囤積啦，你估下人入邊啲血點樣去？啲血都通唔到，你唔好話再咩血氣啊乜嘢嚇，所以。唔該，真係要好好去通下佢，好冇嚇？同埋呢個成個肩頸都好硬嘅話，或者咧就成日孭啲好重嘅嘢壓住呢度嘅時候，啲血又點樣可以上個腦咧？嚇！好啦，跟住另外一個咧就叫做內關穴啦。咁咧就係呢一度對落大概3、4個手指位呢一度，OK？呢一度，咁大家去撳一撳佢啦，一路學咧就一路去摸索下，咁你就即係唔好白白齋聽，咁你就一路學咧，你就背住佢，你要經常訓練下你個腦嘅，所以你成日覺得我聽完我就要講咧，咁你就會好主動去吸收啦。其實而家咁樣講咧，學得最多係我㗎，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去。誒，Serena，下次我想講下啲乜嘢，冇問題㗎，大家輪住講嚇。咁公司啲資料喺度，咁同埋即係大不了我都可以幫你加幾句或者減幾句啊嘛，係咪兜幾句啊嘛嚇？所以唔使驚，我哋一路學習一路成長啦。咁呢個叫內關嚇，出邊係外，入邊咪內咯。但係叫得個關嘅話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位啦嚇。內關穴就改善呢個焦躁不安嘅心情。OK，令心情可以平穩，同埋調整翻嗰個心率，調節心率。有人一定要多啲撳呢一個地方啦，好嘛？OK，所以合谷穴，OK，同埋呢一個內關穴，學咗你未啊？嚇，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由大家有學下啦。呢個叫太陽穴，就大家都知啦。呢個雲睛太陽穴呢度啦，就舒緩頭痛啊、眼壓高啊，就呢度。所以我哋做 SPA 機咧，我同埋 even 我哋呢個 Lumi Spa 洗面機咧，我都好中意喺呢個雲睛呢啲太陽穴呢度去震一震。咁啊，全日嘅疲勞啊、緊張嗰啲咧，都可以咧夜晚咧，哇震完之後咧，成個舒服晒，即係鬆翻晒，咁就可以好安心去瞓覺。OK。啊，所以呢個叫太陽穴，就舒緩翻個頭痛、眼壓嗰啲。跟住中間呢度咧，眉心呢度叫印堂啦，嚇。咁咧就係舒緩翻頭痛、頭暈、失眠、神經衰弱嚇。咁所以咧，我哋呢個細 SPA 機嘅波浪頭有一個細滑嗰個喺前面嚇，配合呢個大藍 gel，咁咧你就可以係即係咁樣。啊，淨係呢個印堂呢度咧，你都可以做成分鐘嘅。啊，咁用親呢個大藍 gel 你就撳4，啊，一開機咪有5個療程嘅，咁跟住咧你就撳1、2、3、4，第4個療程嚇，咁就擺啲 gel 喺呢度咁樣碌，哇，真係舒服到咧，啊，非常之鬆弛嘅，啊，同埋咧成個額頭啊呢啲雲睛呢啲咧，啊，全部去做下佢，跟住咧呢一度咪有少少凹嘅嚇。咁呢個叫做眼穴呢一個位咧，嚇，呢個眉下邊呢個位，呢個眼穴，嚇，我都要多啲做下，因為最近咧真係睇得啲電腦手機太多，咁最近終於咧我就要戴呢個輕微嘅老花眼鏡啦嚇，咁啊真係好鬼好唔方便，又要戴又要除，一世人幾廿年都未戴過眼鏡啊嚇，
咁我戴住啊，真係睇嗰啲細節啊，睇得舒服啲嘅嚇。咁我就要多啲做下呢啲眼穴啦嚇，成個眉，即係千祈唔好碌個眼球，係眼上面嗰個眉骨呢度啦嚇，可以咁樣刮嚇，跟住成個額頭咁樣刮，同埋咧沿住呢啲髮線呢啲咧，全部都係好多神經線嘅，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咧，一定要去到嗰個髮線邊，好嘛？同埋咧誒。咁好明顯我都會夜瞓，不過咧我食咗 Mind 360咧，就真係早瞓咗好多嚇，即係11點半、12點之前真係會 call 我瞓嘅嚇。咁如果我當其時我就即刻倒下瞓嘅話咧，就係最好嘅，即係乜鬼沖涼嗰啲都唔好理走，咁真係去瞓嘅話咧，咁我係真係可以瞓得着，跟住咧就會即係7個零鐘，跟住我就會自己自然醒，跟住就瞓得好飽，瞓得好滿足嗰個狀態咁樣咯，OK？好啦，咁呢個眼肚呢啲位咧嚇，亦都係可以做下下邊嗰個骨嗰度嚇，咁咧就可以將呢啲嘅黑眼圈啊嚇，同埋咧就係促進我哋嗰個血液嘅流通啊嚇，同埋咧其實係對嗰個減輕嗰個眼壓啦，咁同埋 make sure 我哋眼周圍嘅毒素啊，同埋啲營養啊係可以去到我哋嘅眼嗰度咧，咁係會非常之好，好嘛？所以呢啲嘢咧，嗰頭學嗰頭你就可以用啦。咁屋企可以有呢個工具嚇，即刻學到啲乜，你就可以自己去度做。你話幾正咧？所以係必備、必備、必備，係你最好嘅朋友，你知唔知道？係啦，最好嘅朋友嚟嘅，幾時需要佢就喺你嘅身邊，就喺你嘅手上嚇，跟住就幫你處理咗佢，跟住你做完嗰5分鐘、10分鐘，你就已經係冇晒啲痛症，成個人舒緩好多，跟住就可以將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幾好咧嚇！就唔好話積，跟住又話哎呀我頭痛咗一排㗎啦，跟住又搞到我瞓得唔好啊，跟住又免疫又差咗啊，咁樣點解有小事嘅時候冇諗過用自己嘅工具去處理咗佢，跟住就令到個問題越演越烈嘅咧嚇？咁所以要對自己手上嘅工具要熟悉，同埋要平時多用。你自己喺自己身體度多啲去練習咧，你就會好有感覺。哇，原來咧，哇，原來我1、2個禮拜冇做，哇，你做，哇，啲 gel 係咁變嘅喎，咁多皮膚上面，即係面部下邊咁多毒素嘅喎，咁多氧化物嘅喎嚇，跟住哇呢度咁冤冤痛嘅喎，你平時自己做你咪會好有感覺咯。跟住你一做喺人哋塊面嘅時候，你係咪會講到晒呢啲感覺出嚟啊？係啦，OK，所以自己多啲喺自己身上練。好啦，咁印堂咧。就頭先講噶啦，神經衰弱啊、頭痛啊、頭暈啊、失眠，我都唔明點解要食止痛藥。止痛藥係咩概念先？係咪？因為你話有啲譬如話啊，做完手術咁或者即係好需要去幫佢減低啲痛症，咁嗰啲冇辦法嘅情況就話，咁呢啲頭暈頭痛又走去食止痛，點解我哋唔諗下源頭去解決咗佢咧？佢就係血氣唔通，不通則痛。咁我哋可以通翻個血氣，就根本件事就可以好翻啦。咁點解仲要去依賴呢啲止痛藥？你知唔知我係一粒都唔食，除非我真係有發燒，咁我就會食，係用嚟退燒。OK，咁我從來都唔覺得我係要靠止痛嘅。好啦，針灸，OK，透過嗰個針去刺激翻嗰啲穴道。嗱，刺激穴道根本咧就係呢部 SPA 機。Well Spa 就係可以幫我哋做到啦嚇，疏通翻嗰個人體嘅血氣，咁啊達成改善循環啊，調節翻嗰啲臟器嘅機能，OK？所以我哋唔止係改善循環，其實公司之前喺度講晒呢啲，跟住最後講 Well Spa，其實就係話緊俾你聽，Well Spa 根本就做到晒呢啲嘢，調節臟器嘅機能。嚇，幫內臟按摩，令到佢做翻佢可以做應該要做到嘅嘢。跟住濕疹嚇，針灸可以即係刺落放血，咁咧就以及拔罐舒緩痕癢嗰啲嚇。咁我都認識一個人，佢咧就係成身係肥到不得了嘅嚇。跟住咧嗰個肥到咧，其實我哋啲肥膏叫做蜂窩炎，跟住佢啲蜂窩炎嗰啲炎症勁到咧，咁佢就結果就即係成隻腳咧係爛到好核突，即係爛到着條褲都會濕。咁跟住咧，結果佢就去揾一個中醫師搞。咁個中醫師就不斷要揾3個人，淨係個大髀、小腿都大過我個大髀咁樣，就3個人係咁吉，真係攞啲
一啲揼仔咧，個揼仔前面有好多針咧，就突佢嘅小腿，跟住咧就啲血，即係好似啲啫喱黑色嘅血，黑色嘅，真係好鬼核突嘅嚇，結塌塌嘅。你諗下佢入邊啲炎症幾咁犀利，啲血毒幾咁勁，咁就不斷係咁放血、放血、放血、放血，次次嚟咁樣，吉吉吉吉吉，跟住就抹，跟住就哇個堆咁樣嘅血咧，好核突。如是者咁樣放咗唔知幾多個月，咁而家叫做好啲嚇。咁呢個身體一定即係冇理由將自己嘅身體唔理佢，跟住變到咁樣樣先至走嚟，話用咗好多錢啊！話俾你聽嚇。咁我睇下佢肯唔肯用我個方法去幫佢嘅身體再調理翻好佢啦嚇。所以放血。跟住咧，休止期嘅針灸配合內服嘅中藥，就再做一個長期嘅調理，咁咧就有效降低翻啲發作嘅範圍啊、頻率啊、痕癢嘅程度啊、過敏嘅反應啊咁。咁大家都知道，Betty 有個非常之成功嘅，即係將呢個濕疹改善嘅個案㗎啦嚇。咁嗰個咧真係之前用咗好多中西醫嘅方法。一個月用好多千蚊，但係都搞唔掂，咁結果咧就係用咗我哋嘅方法，which is 第一步就係用 SPA 機。一見到我同佢講保健咧，佢就難去相信先啦，佢又未聽過 New Skin 就成咁樣樣。跟住我話，不如你用呢個 SPA 機同呢個大藍 gel 做一做佢，因為佢隻手全部爛晒，咁就俾佢自己去做咗。我諗都冇幾分鐘，佢話哇好舒服啊！佢啲皮膚咧係一路都痕啊，日日係咁甩皮啊，又要戴住個手襪啊，又要扭籠啊，跟住即係朝頭早除咗個手襪咧，陰公即係又黐住啲手襪啦，又爛，即係好陰公啊嚇！佢做一個 designer，即係掂個 keyboard 咧，個手指都痛啊嚇！我都唔知佢點樣過婚姻生活，你諗下，即係對佢嘅人生係幾大影響啊！人就好靚，但係啲皮膚就咁樣樣。結果佢就係咁樣碌咗之後咧，佢話：哇！我啲皮膚從來未試過咁舒服，我今晚就要翻去碌啊！即刻一定要買呢個機，一定要買呢個張。佢嗰晚就要翻去就繼續做。啊，跟住咁佢就係有呢一個嘅 SPA 機嘅體驗。啊，跟住佢就開始肯聽我哋講埋，咁你一定要加埋內服去調理你嘅身體噶啦，佢就肯聽啦。啊，陌生人嚟嘅嚇，咁結果就即係順者就得救啦嚇。咁短短2個禮拜，佢嘅成個手嘅 condition 已經好咗好多。跟住大概3至6個月到啦嚇，咁就即係似乎就完全斷尾晒啦，好靚啦嚇。咁呢個美容啦，咁而家咧都幾興下嘅，即係中醫美容嚇。咁就呢啲美容針啦，咁就可以調整翻內在嘅身體嘅平衡啊，令自然嘅面色嗰個體態都係可以更加好啊。咁針刺喺局部如面部，更加有效去到緊緻面部嘅皮膚啊，改善皺紋啊。咁咁你係咪真係想係咁去俾人針？其實針完咧都會紅一陣嘅嚇。咁我就中意隨手，我今晚半夜11點幾，係咪？我想再提升下喎，聽朝我瞓得嗰幾個鐘頭，但係我聽日仲有會議喎，全日喎咁樣，咁我就已經可以好快。其實我今朝5點鐘起身，因為6點鐘出門，我都仲嚟得切去 SPA 下嗰5分鐘先至出去，因為琴晚瞓得好少，即係個瞓咗2個鐘，係咪？但係又要出去見人。係又要主持成個會議，成個100人喺度，咁係咪要似樣啲啊？咁我咪喺度用5分鐘去，咁我梗係雙機出馬噶啦，係咪？一定係兩部機噶嘛，咁咪兩邊一齊，咁樣5分鐘咪等於10分鐘搞掂晒咯，係咪？咁咪幾正，係咪幾自信同埋好精神咁？啲眼泡啊，咩黑眼圈啊嗰啲都唔關我事。其實我琴晚瞓咗2個鐘，但係開完會之後，我真係當然係要瞌一陣，我都係人嚟嘅嚇。咁啊，瞌多個零2個鐘就個人已經好精神啦嚇，已經 recover 得晒嚇。OK，以往嘅我啊，如果真係有一晚係冇好好地瞓，之後幾日咧都唔使止有好嘅狀態啊。而家真係好唔同嚇，恢復得好快。OK，咁我哋呢個年齡邊有咩皺紋啊？嗰啲咧成個額頭都冇皺紋嘅。咁成日中意笑，咁我細個已經係有魚尾紋啦，好細個已經有魚尾紋啦，但係而家都係咁多咯。嚇，咁產品非常之犀利，好冇？好啦，呢度。
大家又可以影低佢咯喎。嚇，面嘅咩？五大嘅面部嘅穴位嚇，咁呢啲我哋平時咧都一定係會做到嘅嚇。咁首先咧就係四白穴嚇，就係眼底呢一個位，咁啊減輕呢個眼部嘅細紋啦，改善黑眼圈嘅水腫咧。頭先都有講過俾大家聽，即係你唔好喺度篤嗰個眼球啊，係講緊眼球下邊嗰個呢個骨呢一度個位喎，OK，唔好做得太近上面嗰度喎，OK。好啦，跟住呢個迎香穴啦，呢成條係靚女穴嚟㗎嚇，咁我就好中意咧用呢啲釘釘咧就去咁樣去做嚇。呢度全部唔止個的嘅，係呢度全部呢啲都係靚女穴嚟嘅。咁我一出世已經有呢個法令紋㗎啦，嚇，所以但係到而家幾廿歲之後咧，都仲係得咁多啫，而唔係咁樣揼到落嚟咧，我已經賺晒嚇。咁所以你可以用呢個的咧，當然一定要落 gel 嚇。咁就可以多啲碌下呢啲迎香穴嚇，同埋咧啲人有冇聽過撥筋啊嚇？咁就係撥啦，咁你又可以用呢部機咧，其實亦都係做到呢個撥筋嘅效果，得唔得？嗱，你咁樣打橫做又得，你咁樣用粒的嚟到咁樣慢慢打圈做又得，咁你梗係上去啦嚇，唔會揼啲嘢落嚟啦，主要係上去。OK，好啦，跟住咧就呢個嘴角呢一度咧就叫做地倉穴嚇。咁迎香係做咩先？咁咧就呢度係減輕呢個眼部嘅水腫喎，原來跟住促進呢個陽明經嘅呢個氣血，同埋改善鼻敏感嘅症狀。咁呢度咧同埋靚女穴嚟嘅嚇。咁咧大家做到呢個係鼻嘅呢個側邊啊嘛嚇。咁呢度咧，咁你就可以做埋上呢個鼻梁呢一度嚇，輕輕咁樣做。咁如果嗰啲鼻水電流啊，成日鼻塞啊，或者係鼻敏感嗰啲咧，其實你咁樣輕輕做咧，佢已經會開始發紅噶啦。咁即係佢個鼻係本身有事，OK？咁所以咧呢個鼻梁可以咁樣側邊咁樣做啦，跟住做到上嚟呢度，做到上嚟呢度，跟住咧呢一個中間呢度啦，同埋呢啲咧，全部都係啲叫做 sinuses。即係如果係敏感嘅話咧，全部就係呢一堆脹嘅嚇。咁所以而家有人傷風感冒話，你就可以多啲做下呢啲位，通下呢啲位，同埋呢個雲精位。呢個雲精咁樣之後咧，就撥去旁邊，撥去旁邊，撥去旁邊，拉去旁邊，跟住就拉晒落嚟，咁就去翻呢個鎖骨，咁啊搞掂嚇。OK，係咪好方便啊？呢個 SPA 機點都唔會錯啦嚇，你碌個地方咧就已經係做緊嘢。總之唔好向下咁樣係咁拉嚇，主要係向上提嚇，又向上向外咁就得噶啦嚇。跟住咧就呢一個叫地倉穴啦，咁就可以減輕呢個法令紋啦，抑制食慾啊，所以我個人唔係太為食嘅嚇，但係我每次食我都食得好開心嘅喎嚇，我都可以好有食慾嘅喎，但係我唔會成日喺度諗住食咁樣樣，即係正餐啊，我會真係正經去整。頭先我都食咗一個手掌咁多嘅雞肉啊，啲紅椒黃椒咁炒埋一齊啊，跟住就食咗一塊啲印度啲烤餅咁樣樣，就同呢啲一齊食咁樣樣咯嚇。咁啊八成飽，七八成飽，咁啊好舒服係嘛？咁有營養嘅抗氧化嘅菜，又有蛋白質，咁啊好咯嚇。同埋咧呢度咧亦都係可以改善胃部嘅嗰個灼熱感嚇。如果有啲人成日啲胃酸啊、胃部灼熱，咁又可以多啲做下呢度。咁點樣做咧？其實頭先咪話呢一度嘅，咁你已經係做埋呢個地倉穴噶啦。跟住咧就可以由中間呢度嚇，同埋大家驚唔驚呢啲唇側邊啲婆仔紋啊？咁你亦都可以成個唇咧，即係合埋個嘴之後咧，你就可以成個咁樣碌下，放鬆翻佢。同埋呢一度咧，仲有一個叫做承漿穴我都好中意做下呢度。原來嗰度有個好正嘅穴位，就促進面部嘅血液循環喎。呢度呢個 lift 咗個地方，OK，跟住咧就促進呢個津液嘅分泌，改善牙痛、頭痛嘅症狀。哇，OK，呢個位。所以咧，其實仲有好多百萬個度嘅位啊，咁佢而家簡化啫。所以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周圍喐下佢，周圍開下佢，跟住就掛上去、掛上去、掛上去，咁樣排晒啲毒去到側邊，咁你咪乜嘢穴位都 cover 晒啊，幾正！OK，跟住呢一個咧就叫做
頰車頰居穴啊，會唔會讀個居字啊？頰居穴，咁就消除呢個面部嘅浮腫嚇，跟住咧就放鬆翻嗰個咬肌嘅 V 面，即係呢個咪咀嚼肌，我哋咪成日講呢個咀嚼肌嘅嚇。咁呢個咀嚼肌嚇，咁同埋咧，我成日俾人，我通常去睇下人哋有冇呢啲脹啊腫咧。嗱，呢度後邊咪有個耳後高骨嘅，咁呢度應該係 lift 落去嘅，即係皮包骨嘅嚇，咁樣落去嘅。咁你摸一摸你呢一個耳後高骨，係脹脹地、泡泡地，好多嘢谷咗喺度，定係好似我咁皮包骨？咁你就知道你需唔需要通啦。OK，咁同埋我好多時都用咁樣樣去到，即係我直情捉住人哋嘅手，俾人哋撳下我呢一度，咁佢就會知道咩叫做皮包骨嘅耳後高骨。OK，跟住就叫佢自己摸翻自己嗰度，因為佢就發覺喂，咚咚咚，咁佢知道佢淋巴有幾塞啦，好嘛？OK，咁我哋呢個咀嚼肌呢度咧，所以我哋條頸咁樣做，呢度上去喺個呢個下顎骨下邊嗰度，呢啲全部啲淋巴核嚟嘅，咁樣上，咁樣落，跟住上下上下呢度咁樣上，咁樣落，上下上下咁做，OK，跟住咧就可以去鏟下呢一個咀嚼肌啦，即係合居穴呢度，就搏命鏟下呢度。如果呢度好脹好腫咧，你都係會好容易，第一有眼土，第二容易頭痛，第三聽覺都會麻麻地嚇，所以你一定要通下呢一度，同埋咧嗰個耳仔前面呢一度咧都係可以咁樣做下佢嚇，呢度一定要通。OK，咁呢度一通嘅時候咧，你自然都會 V 面嚇，跟住呢度通晒之後咧，你就由中間呢度就用少少陰力拉上去，拉到尾下，唔好一味喺度來回來回，一筆過由呢一度拉上去，呢個肌肉紋係咁去啊嘛，跟住線住咁落嚟，跟住又拉上去，又線住咁落嚟，咁你就自然 V 面，自然提升。哇！我都唔明點解喺出邊想靚啫，又要打啲麻醉，又要搞好多好多嘅嘢，點解為咗靚又要忍受咁多痛嘅咧？根本就唔需要痛，好冇？OK，咁呢幾個穴位咧，我哋平時做嘅療程已經 cover 晒㗎啦。咁呢啲艾灸啦嚇，咁都係為咗咩啊？溫通血氣啊，調節嗰個機體嘅功能啊，同埋咧嗰個機體嘅免疫力啊，咁達到治病同埋防病嘅目的嘅一種嘅外治療法。咁呢啲你都要知道啲位啦，同埋你好難自己幫自己做㗎喎，係嘛？咁啊電針啦嚇，都係針灸就再加埋電啦嚇。咁呢一個咪就係電針咯。因為佢根本就係即係用微電流噶嘛嚇，咁同埋咧，你知唔知我哋做完呢啲 SPA 機之後咧，個 gel 仲喺入邊，仲喺度運作緊，所以你尤其是啲舒緩痛症或者係啲肌肉繃緊嗰啲咧，你發覺做完之後半個鐘頭之後，咦，好似仲鬆啲喎，一個鐘頭，咦，即係掂晒咁樣樣嚇，即係你發覺之後停咗個治療啦，之後你發覺係仲鬆仲 relax 嘅，好啦，咁呢個 Well Spa 咧。中文名就叫做排毒循環美體儀，排毒循環美體儀。咁我哋都專業化，你學下自己代理嘅產品叫咩名？排毒循環美體儀，大家一齊講一次。OK，咁咧佢就有兩種 gel 啦，一個咧就係呢個 activating gel，就叫做激活舒壓啫喱，我至中意噶啦嚇。另外咧就係呢支肥嘟嘟嘅，叫做 body serum。係咪叫做緊緻淡紋精華？OK，啲色幾型，襯晒我屋企隻色。我屋企啲櫃就係呢隻色 ，H 粒色係啦。OK，咁如果我哋係 for 排毒循環，即係通淋巴咧，咁我哋就係用呢個 Well Spa 同埋呢個激活舒壓啫喱。咁如果我哋係要煥活生機，即係令到嗰啲皮膚咩啲妊娠紋啊，有啲人。男人都可以有妊娠紋嘅，即係佢肥過瘦過咧，咁就同埋有好多叫做係咯妊娠紋啦嚇，咁就一條條啲白色嗰啲咁樣喺啲肚皮啊，或者係啲 pat pat
大髀啊咁樣會有嘅嚇，同埋啲入邊啲蜂窩組織就係你啲脂肪嗰啲咧，咁都係可以用呢一個緊緻彈紋精華咧就去搞掂佢 KO 佢嚇。跟住咧，如果係減壓放鬆咧，都係呢個激活舒壓啫喱，即係話你做呢一個療程咧，同時可以排毒循環，又可以減壓放鬆。Wonderful，OK？咁佢有啲咩成分咧？大家都學下啦。呢個叫做 Wellbe Blend。Wellbe Blend 係一個配方啦嚇。咁就好多好正嘅嘢咧，就擺埋一齊嘅 Wellbe Blend，令到你係更加有一個 Wellbeing 啦。咁就海茴香嘅萃取物啊，瑞茄根嘅萃取物啊，咁咧就針對整體嘅身心健康。你一路聞嗰陣味啊，同埋咧，跟住佢哋一路喺你嘅身體運行嘅時候咧，你嗰種身心靈嘅嗰種嘅平靜啦，嗰種嘅舒緩咧係喺度嘅嚇。咁白蜜根花嘅萃取物咧就有咗針對體液流動嘅機制，OK？咁同埋佢可以幫我哋咧就擴張我哋嗰個血管，咁令到嗰個體液嘅流動咧就更加好。咁除咗呢個 Wellbe Blend 之後，仲有呢個 Age-Lock 嘅 Blend 係咪？咁 Age 就係基因抗衰老，就直擊老化嘅根源，就煥發年輕嘅光彩。所以你就咁睇我哋一忽皮膚，你係完全唔會知道呢樣咩歲數，係啦。咁所以嗰種，如果年紀大咗，就係會巢啊、會乾啊、會鬆啊、會揼啊、會水腫啊。其實你見到佢一啲都冇嚇。包括你知唔知我真係去俾人按摩啦？咁我想學佢啲手勢啊嘛。咁咧即係同埋我想同佢哋合作。就佢用我呢啲機就幫我哋去做，咁我咪可以叫我啲朋友，你懶得自己做，你就去揾人幫你做啦咁樣樣。咁佢哋個個都話，即係佢知道咗我有3個仔女，兼我嘅大仔已經27歲嘅時候咧，個個按摩師嗰啲係專業按摩師，佢哋係好驚訝。佢話：小姐，你一啲贅肉都冇，一啲鬆弛都冇。佢話完全係估唔到你嘅年齡。係啦，咁我就係用咗25、26年嘅 New Skin 嘅產品，就係可以得着到呢樣嘢啦，幾好啦，係咪？同埋最緊要冇病冇痛，即係最近最容易記得就係我由 Covid 嗰幾年我係完全冇病，到 Covid 最尾我先至叫做有一次中咗招，咁咪4日就 OK 咗，即係轉陰，跟住嗰4日係連喉嚨痛都冇。自己喺屋企休息，我都會食嗰啲藥，我淨係食我哋啲保健品，靈芝綠茶水係咁沖嚟飲，係嘛？跟住就係咁，哇！就狂做呢啲 SPA 機啊、加拉底啊咁樣去排毒啊，同埋提升我個免疫，就係用我哋嘅產品搞掂咗。跟住一路到依家，因為 Covid 到依家已經幾多年啦，已經6年啦。你幾時有見過病過啊？所以即係啲產品一定要用好佢啦嚇。好啦，咁呢個激活舒壓啫喱就可以做到呢個減壓放鬆同埋呢個循環排毒啊嘛，係咪？所以改善嗰個循環，我哋嘅淋巴循環，淋巴咧就係地心吸力咁樣向下嘅。無論你係經常坐或者經常企或者 even 經常行咧，其實你啲淋巴都係聚晒落隻腳嘅嚇。但係佢又冇一個泵翻上嚟喎，咁點啊？所以科學家先諗咗20年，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淋巴循環得更加好？咁淋巴點解要循環得好？因為淋巴系統就係我哋嘅，即係好似你屋企嘅嗰個污水處理系統。咁你覺得可唔可以有一日係塞嘅咧？即係你個馬桶可唔可以有一日係唔通嘅咧？你已經嗌晒救命啦，係嘛？即係冇可能㗎，係咪？咁所以咧，呢個你話要幾耐做一次咧？係要密啲做下，但係你只需要5分鐘一 part 就得。同埋咧，我哋嘅呢個手機嗰個 Vera 嘅 app 入邊咧，係有教你點樣做呢個 Well Spa。入邊有一個係7分鐘全身通淋巴，7分鐘就搞掂㗎啦，好嘛？咁一陣間我教大家點樣去用呢個 Vera app。好啦，改善呢個循環，支持身體嘅通過按摩去除毒素嘅自然排毒嘅過程。睇唔睇到佢係促進你自己本身嘅自然排毒嘅過程，係重新運作一番，so that 佢可以成個身體入邊，其實身體入邊嗰啲器官都要排啲毒出嚟，排咗毒出嚟之後，嗰個喺啲淋巴嗰度佢就會回收咗之後，咁你要
將佢帶翻上嚟去代謝咗佢排走佢噶嘛。所以呢樣嘢唔可能你淨係靠人手推就得嘅，佢係要啟動翻你自己本身個自然嘅系統。喂，唔該做翻嘢啦，你係啦，啲巴士唔該行翻啊，係啦，唔好站喺度停啊，唔好塞晒喺度啦嚇，啲道路唔該暢通啦，咁你個血氣先運行得到好，同埋啲毒素可以排得走嘛嚇。所以佢係啟動翻你自己本身應該要行嘅嗰個機制，喂，行翻好佢，跟住通過刺激皮膚就幫助去除皮膚嘅浮腫嘅呈現，係啦，所以係完全冇任何嘅浮腫，就係咁解啦，好冇？跟住提供呢個運動前後嘅按摩啊，如果係運動前咧，就係等於幫自己做緊熱身，咁運動後咧就即刻幫你去埋嗰啲乳酸啊，放鬆翻啲肌肉，於是乎咧嗰個運動員咧咪可以聽日繼續進行翻嗰啲劇烈嘅操練啊嗰啲咯。如果唔係做完一次運動，跟住就可能就要唞幾日，或者今日就做呢種，聽日就要做第二種，咁後日先可以翻翻嚟做呢種，咁佢嘅鍛鍊嘅次數咪會少咗咯嚇。同埋佢嗰啲肌肉繃緊，佢你知唔知好多專業嘅運動員咧，都係要俾專業嘅按摩師咧係去按摩，去幫佢放鬆嘅。但係佢哋啲肌肉硬度咧，咁曾經我有一個朋友嘅仔咧，就係香港棒球隊嘅，咁一個即係十幾歲嘅年輕嘅香港棒球隊員啦，跟住佢咧就要。即係爸媽就成日要俾錢俾個仔咧，就去按摩，因為佢哋一日練好幾個鐘，日日都要練咁樣嘅。咁啲肌肉你知不斷都係同一個姿勢啊，咩就傷晒嘅。咁個師傅話：哇仔，你啲肌肉咁鬼死硬，你叫你阿媽買呢一部機，平時幫你做下，跟住你就一個禮拜嚟俾我大通一次啦。咁佢媽嚟睇按 New Skin 咁啊，就 call 翻我阿 Serena，我想買部 SPA 機，就係嗰個按摩師叫佢阿媽去買，OK？跟住咧就所以運動前後啦，咁令到可以更加恢復翻嗰個活力啦。跟住通過按摩有助舒緩肌肉嘅酸痛。呢一個咧，就算係一個唔識按摩嘅人，佢搽咗啲 gel 一擺落去咧，佢嘅設計已經係令到佢可以好似一個專業嘅四手指壓按摩嘅感覺噶啦，好勁啊！OK，甚至你捉住佢條尾啫，跟住我哋呢一個大椎穴係一定要做噶嘛。你淨係捉住條尾啫喎，係咪同我咁樣揸？唔係成部咁樣揸啦，係咪？咁你咁樣揸啦，嚇，跟住隻手咁樣推下去啦，咁你已經係可以做到呢個大椎穴嘅，同埋係可以有少少力度添。但係呢啲你唔需要大力嘅，少少，跟住就全部撥晒去旁邊。OK，跟住咧就有助身體復原同埋減壓放鬆。你呢度完全放鬆得好咧，你自然就會瞓得好，同埋啲血就自然可以上到腦嚇。同埋你瞓覺嘅時候咧，成個腦嗰啲毒素咧係會排出嚟去洗一次，跟住先再翻翻去。咁你呢度全部塞晒，第一你唔會瞓得好，第二咧就係好難排走腦入邊嘅毒素。咁你話最後會點啊？係嘛？好啦，Body Serum 啦，呢個緊緻淡斑精華，千祈唔好睇輕呢支嘢，好犀利啊嚇！身體嘅緊緻平滑配方喎，又緊緻又平滑。咁點解平滑？因為佢將你下邊嗰啲蜂窩炎咧係可以消減佢嘛。咁一種好獨特嘅植物成分配方，針對與身體肌膚平面相關嘅多種嘅問題喎，緊緻啊、提升啊，同埋令到個輪廓分明啊、撫平嗰啲呢啲就係橙皮紋啊。橙皮組織嘅外觀嚇，咁佢入邊有咩咧？呢啲叫 AI 寡肽，即係 AI 揾出嚟嘅一種嘅肽，即係短嘅氨基酸嚇。咁一種由 AI 篩選出嚟嘅獨特嘅天然寡肽，咁咧就喺緊緻啊、平滑啊、抗氧化嘅保護方面咧，就係對肌膚係有好關鍵嘅益處。所以 AI 喺 New Skin 嚟到講咧，就唔係嚟到同我哋競爭，而係嚟到幫我哋手。因為要人手去到做實驗，去到揾咧係有排，但係用 AI 啲數據分析咁樣咧，就可以揾到呢一種嘅寡肽出嚟啦嚇。咁跟住咧就係呢啲叫刺雲刺雲實果嘅萃取，同埋呢個深海卡柏藻嘅萃取，咁咧就可以喺身體咧形成一種嘅薄膜咁樣樣。所以你知唔知呢兩支主要係唔使洗嘅？所以你夜晚做最好，即係沖完涼先做，做完之後你唔好洗咁你就咁樣做，向上咁樣按摩咁樣樣，就跟住就去瞓覺。OK，咁佢就喺身體咧可以形成一個薄膜，咁可以使肌膚咧就提供
嗰個提升緊緻嘅外觀，即係你用咗呢個之後，你成個皮膚係更加緊緻提升。係，跟住咧就同埋咧，女人咧最麻煩就係嗰個肚皮啦，係咪啊？咁同埋啲腳咧，有啲人啲皮膚都會比較鬆咗落去，咁佢可以幫你提升翻、緊緻翻，咁啊成隻腳後生翻，咁着短少少嘅裙都唔驚嘛，着條短褲出嚟都見得人啊嘛，係咪？夏天就到啦，係啦，咁咧同埋咧肌膚保濕柔滑嘅配方。你諗下，唔單止緊緻提升，仲係令到你係好保濕嚇。咁佢入邊有向日葵嘅嗰個向日葵嘅籽油啦，跟住澳洲嘅堅果油啊、尿樂素啊嚇呢啲好貴嘅嘢啦嚇，泛醇啊等等，咁就通過減少呢個乾燥，同埋咧就係可以恢復翻皮膚嘅柔軟度嚇，令到佢好濕潤咁咪柔軟咯。好乾燥咪會好硬，同埋容易敏感嗰啲咯，同埋龜裂咯，同埋好粗咯，係咪？所以濕皮膚咧係，同埋你要個皮膚嗰個屏障健康咧，濕度係好緊要嘅嚇。咁濕度嘅時候，嗰啲細胞先會脹卜卜，咁脹卜卜嘅時候，佢就會更加緊緻，咁嗰啲細菌都唔容易入去嘅嚇。所以大家有冇習慣搽下 hand lotion 嘅？嚇，需要㗎。咁跟住咧就幫助改善皮膚嘅外觀同埋質感嚇，咁啊摸落去好舒服啊，柔軟啊咁樣啦嚇，同埋最緊要有埋 A-Shop 嘅配方，咁啊直擊老化嘅根源嚇，令到你做過嘅地方咧都係去到基因嘅表達層面。喂，我做好後生㗎嚇，我 suppose 啲皮膚要緊緻啊，個屏障要健康啊，要濕潤啊等等啊，咁佢就幫你做翻，好嘛？咁所以你嘅輪廓啦、橙皮紋啦、光澤啦、整體嘅外觀啦、緊緻啦、減少嗰個皺紋啦、平滑啦，看起嚟更年輕，就呢支可以一支滿足晒你啦，係啦。咁仲有呢支磨砂咧，body polish 係我超中意嘅咧，用到扁晒嚇，因為我直情係擺喺我沖涼嗰度，咁亦都係可以用嚟洗面嘅嚇。咁乾用嚇，擠出嚟之後咧，咁你就用呢個第三、第四隻手指，咁就可以成塊面咧去磨下佢。咁如果你聽咗我講咁耐，都仲係話得嘅咩？呢個可以用喺塊面嘅咩？咁樣人哋已經喺國際台噏咗好多年呢樣嘢㗎啦，所以簡單相信照做就得㗎啦。Betty 最識講，簡單相信聽話照做，你就會得到意想不到嘅效果，唔需要再質疑㗎啦。如果我哋唔係好肯定嘅嘢，我哋係唔會講嘅。OK，我哋講得嘅咧，你照做就得㗎啦嚇。因為呢一個咧，佢唔係普通嘅磨砂。雖然係用嚟做喺身體，但係我哋即係實驗證明啊，真係完全係可以好安心用喺塊面嗰度，同埋手啊、頸啊，成身都係乾磨，乾磨跟住你先至加一兩滴水，跟住再繼續磨，細心啲咁磨，係啦，跟住先至入去沖涼缸我哋去沖咗佢，OK？咁樣用會好啲，咁你就會磨得非常之均勻嚇，咁就出到嚟咧，你會成晚摸住自己，真係好正嚇。咁啊，去角質層啦，磨砂啦，清潔啦，咁打造柔軟乾澤呢啲嚇，咁啲暗啞咩乾燥都唔關你事啦，係咪啊？好有光澤，好細節，好細緻。咁呢度好多正嘢啦，百物跟花咩可茴香乜鬼好嘢都擺晒落去，三效嘅去角質，即係又有物理性嘅纖維素，又有化學性嘅呢個甘醇酸，又有蛋白水解嘅呢個木瓜蛋白酵素，係三種唔同嘅方法去幫我哋去角質嘅嚇。好啦，咁點樣去駁落去 Vera 嘅 app 咧？咁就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啦。咁首先咧，就去到我哋嘅第三行第一個 Newtown app，係咪？跟住咧就去翻我哋呢個頁面。咁中間第二幅圖藍藍地嗰個係咪 Vera 啊？咁 Vera app 咧就係我哋 Lumi Spa 又可以綁定啦，個 Well Spa 又可以綁定。咁呢個7917就係我部機啦。每部機係有自己嘅號碼嘅，OK？咁咧而家就未，咁首先你部機係咪要開第二個掣叫做藍？要沖個涼啊，陣間。咁嗰啲個袋開咗出嚟。Betty，我幫你閂咪先。好，咁咧，OK，咁咧就，咁你要開，咁佢先知道喺度噶嘛。
即係你嘅手機要開呢個第二個掣叫做藍牙，睇唔睇到呢個？開開咗之後咧，跟住咧，其實呢度就唔使理佢啦。咁你就翻返嚟呢度，見唔見到已經寫咗已連接，係啦。咁你撳一撳呢度，跟住呢一度咧就已經有好多唔同嘅療程你可以揀噶啦。譬如呢個 Tummy 就係呢個係我自己嘅護理方案。譬如呢個9分鐘啊，呢個我自己 set 嘅嚇，咁就左大腿同埋臀部2分鐘，右大腿同臀部1分鐘，跟住腰部就5分鐘，跟住左上臂1分。呢個係嗰陣時求其玩嘅時候咁樣樣。咁跟住我只需要撳下邊嗰個執行方案，跟住我部機就會自動着噶啦。幾犀利！我頭先冇撳噶，跟住你聽唔聽到啲音樂啊？OK，咁佢而家就話你嘅左大髀同埋臀部啦，咁我咪將啲 gel 係咪將呢個 gel 同埋咧，我就好鼓勵大家咧有一支咁樣嘅棒，OK，即係切蛋糕嗰啲咧，咁你就將啲 gel 搽落去，跟住咪搽落呢個大髀 pat pat 呢個位咁樣係咪？跟住佢叫你做呢個位，咁你咪做咯。因為佢而家咧係完全知道我未有 gel，好啦，我而家俾你感受下。我好快就用一支啦，因為我真係做啊。你唔好，你買咗機跟住你就唔捨得用啲 gel，咪即係仲更加浪費咗個機喺度。我唔會做呢咁嘅嘢，我會將嗰個機用到盡為止嚇。好啦，我搽下 gel，跟住就撥開佢。嗱，佢完全知道我仲未掂住嗰個機，未開始嘅，見唔見？佢淨係熄埋機添啦。好啦，繼續啦，咁樣好啦，叮叮叮啦。我頭先撳手機啫喎，結果呢個機開，跟住好啦，嗱，我而家一掂，佢咪即刻知啊？係咪啊？咁佢而家就話嗱，你嘅大髀你就咁樣樣做啦。嗱，喺呢度打圈啦，打圈落嚟，跟住就可以做下呢度咁樣打圈落嚟。咁我 Serena 一定唔會剝光豬咁樣教你做啦，係咪？咁我又好難喺公司嘅環境，大家喺度操練呢樣嘢啦。所以公司呢個設計係咪好好啊？你就係跟住佢咁做，佢做到邊，佢嘅速度係點，你就照做，就係咁簡單啦。跟住下邊大家見唔見到個藍色嘅圖？呢個即係我有 gel。嗱，我而家試下擺呢隻手啦。嗱，暫停咗添啦。我一離開佢知道暫停啦，好 smart 嘅。嗱，一掂到啦，佢會測試到你夠唔夠 gel，夠 gel 就係藍色嘅。嗱，我去到啲唔夠 gel 嘅地方，譬如我呢個手嗱，唔夠 gel 係咪隻藍色少好多啊？跟住淨係橙色添啦，即係話俾你聽，你唔夠 gel，我呢度冇搽 gel 嘛，淨熄機啦。咁咪3分鐘療程係啦。咁而家就叫你做個肚咯喎，係咪好簡單啊？頭先個大髀做3分鐘啫嘛，咁個肚要點樣做咧？係咪？嗱，呢度咁樣打圈，由右邊到左邊，啲小腸嗰度咁樣打圈，跟住又可以逆時針方向咁樣打圈，跟住又做呢一邊，係啦，你就跟住佢方法做得噶啦。嗱，又有人陪住你做，又有音樂聽，又可以越做越苗條，係咪？你睇個人魚線幾靚？我真係有嗰2條人魚線嘅。雖然我個小腹仲要做，但我係有嗰2條，肚臍旁邊嗰2條人魚線，仲深過佢添。嗱，你就係跟住佢方法做得嘅，同埋呢一個方法係好科學化嘅方法。OK，嗱，見唔見到我下邊嗰啲藍色係好多藍色啊？即係話我個 gel 係夠。所以有啲 partner 咧就狂落 gel，你又唔需要。佢既然話俾你聽夠就係夠嚇。所以呢個其實呢個Wells Fargo 嘅用嘅 gel 咧，其實係好慳嘅。我頭先擠咗一劈啫嘛，用到依家都仲話我好夠 gel。所以大家物盡其用，用盡佢啦呢部機，唔好收埋，自己多用，用到好興奮，跟住多啲同人溝通，俾人去體驗。跟住個個都可以，係每個家庭都應該要有嘅，好冇？好啦，跟住咧
就係咁啦，簡唔簡單？咁如果你想睇個電流圖，你就撳呢個右上角呢一個圖。嗱，而家我部機係咪冇電到啊？係咪一直藍色嘅線零啊？好啦，一電係咪？哇，睇唔睇到啊？見到嘛？咁有啲人話，誒冇乜感覺嘅，咁樣你就要打開呢個 Vera app，搽啲 gel 嚇，跟住喺你嘅身體度碌下碌下嘅時候咧，係啦，嗱太快咧，佢會叮動你嘅。所以呢部機最緊要冇快。好啦，上面嗰個咧就係你啲電流接觸緊㗎啦嚇。跟住第二行咧，你見到有正有負有正有負啲咧，就係脈衝嘅微電流啦。OK，即係正脈衝、負脈衝、正脈衝、負脈衝咁變緊。跟住你見到橙色、綠色、藍色嗰度咧，藍色即係話你好夠 gel。嗱，我而家去啲冇乜 gel 嘅地方，嗱即刻就冇晒藍色，睇唔睇到啊？我呢個手掌係冇搽 gel 噶嘛。嚇！一接觸翻有 gel 嘅地方，嗱係咪又去翻啦？幾咁智能，所以啲 gel 唔需要搽過多嘅。好啦，咁跟住啲數字係咁跳係咩意思啊？一秒鐘咪變84次電流嘅，而家已經變咗14900次啦，15000次啦，厲不厲害？OK，跟住咧下邊咧就係嗰個三維啦，即係你部機嘅 orientation 啦，唔使理啦，即係話你部機點樣喐啊，點樣成咧，佢連呢個三維都幫你度埋，咁高智能，你同一個博士、醫生、運動專家嚇咩太極師傅乜都好，你真係一定要將呢啲嘢示範俾佢睇，一路俾佢有感覺，一路俾佢睇住呢幅圖，跟住就係全球市場用呢部機，你知唔知老人家最多咩痛？老人家就係痛症最多，由早到晚就痛症陪伴佢嚇。OK，我而家熄咗機就完成啦。跟住佢就話：啊，而家到隻手啦，咁樣樣係咪好好玩啊？結束嗱，隻手點樣做教晒你，所以唔使我剝衫教大家，好冇？係咪好好玩啊？New Skin 誒頭先個 PowerPoint 去咗邊啊？呢度冇啦。OK，跟住 OK 時間關係，咁咧就係啦。今日大家學到咩？就係點樣去公司嗰度抄資料啦，跟住唔好驚啦，照讀啦，係咪學新嘢啦？跟住咧呢部機咧，原來係連接埋我哋嘅 Vera app，一撳個 Vera，一開你嘅手機嘅藍牙，OK，跟住咧有一撳落 Vera，咁你就查呢個藍牙，咁你就可以做跟住佢入邊仲有其他療程嘅。入邊咧其實公司咧就請咗一啲中醫師咧，係幫我哋。有啲中醫療程嘅喎，嗱我 share screen 俾你大家睇埋呢個就完啦。嗱，你去到呢個 New Town 啦，跟住仲有啲總結俾你嚇。你做咗4分54秒，做咗4個區域，係啦。移動過快嘅提示，即係你俾人叮咗幾多次咧，佢都會數埋俾你睇。OK，咁所以你每個客你都去教下佢啊，可以咁樣做啊。跟住佢做完之後咧，公司仲會建議佢啊，你可以加埋呢個緊膚乳，即係 dermatic effects 你可以之後就搽下呢個喎，你可以飲下我哋嘅水源膠原美肌飲喎。佢話咦都好喎，咁係咪？跟住佢話啊好啊，呢個我又去買下。咁原來仲有 ARO 㗎，呢個 collagen 有幾好，跟住睇埋條片都幫你做晒。咁呢條片又幾好喎，咁佢又將呢個丫叉又傳出去，又 WhatsApp 俾人，係咪？即係譬如咁樣，都係啦，咁你就已經分享咗出去啦。所以咪要開戶口啊？你話啊，你自己開翻個戶口啦，跟住免費登記，淨係電話電郵，跟住你咁樣分享出去咧，就已經嗰個朋友要入會咧，已經係 under 你噶啦。佢買嘢咧，你已經開始有佣金收噶啦，就係咁簡單嘅分享者，好冇？係啦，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嗱呢個 Vera 啦，咁頭先係我自己定嘅方案，下邊咧就有一啲有護理方案附，你就撳落去。咁呢個咧就有呢個人氣護理方案，就係咩7分鐘全身排毒循環，係咪得？咁跟住咧就係全身煥活新肌，係啦，25分鐘嘅，跟住全身放鬆嘅，
等等，仲有更多護理方案你撳落去，呢度就係我講嘅嗰啲中醫療程啦，排毒循環嘅療程，上半身、下半身，下半身都係5分鐘搞掂，你睇腳啊、腰啊搞掂晒，係咪上半身咁都係2分鐘，好慳時間佬啦。呢個中醫穴位晚間放鬆12分鐘，跟住中醫穴位放鬆肩頸12分鐘，你撳落去佢就有專人教你點做啦。OK，原來仲有唔同嘅方案膊頭啊乜嘢咁，好好玩嘅咧。OK，跟住下邊就煥活新肌啦。你想緊緻啲嗰啲咧，用邊支 gel 嘅咩？用 body serum 啊，快速全身煥活新肌啊，腿部啊、手部啊、啲拜拜肉啊、啲腹部啊咁樣樣，你就跟住做，跟住減壓放鬆，上半身啊、下半身啊、腹部都可以減壓啊。上半身熱身譬如運動之前你又可以點樣上半身熱身啊，下半身熱身啊，全身嘅放鬆啊，你做完運動之後10分鐘全身放鬆，係咪？所以你呢啲專人教晒，中醫教幫你教，運動員幫你教，咁你話一個運動員跟住你做完運動之後你就跟呢個10分鐘療程就得㗎啦，咁樣又可以慳翻幾百蚊幾個鐘頭去俾人按摩，得唔得？有冇得做？有冇得做？大家今日學唔學到啲嘢？嗱，我哋可以開咪講下，大家今日學唔學到啲嘢？當然有得做啦！今日學到好多嘢，即係起碼知道係嗰個 Apps 連接咗之後咧，嗰個中醫嗰啲穴位啦，教人點樣去用啦。同好，埋今日學識好多嘢啦。其實呢啲我哋都講過嘅，但係咧，大家好幾好。係啊，大家要勇於去撳落去試啦。阿明咧，係啊，幾好啊，學啊，重溫下啲穴位咯，幾好啊！呢今日都唔錯唔錯。咁要 OK 啊，要做噶咯喎，要做噶咯喎，好嘛？係啦，即係自己做係啊，自己做，跟住就可以揾人做噶啦嚇。譬如即係好簡單嘅啫，呢個真係好方便，係咪？你咁樣一搽一劈，即係唔使考慮咁多，話做就做，幾時就幾時，係嘛？好啦，呢部機係唔可以上個頭啫嘛。同埋做嘅時候唔好喺度粉食咁，咪係咁叮你咯，係咪？同埋咧，我哋通常同人試機嘅話咧，首先你就叫佢着一啲大領嘅衫，咁 so that 佢可以俾你做下呢啲肩頸位，因為肩頸咧通常都係最有問題嘅。咁我都係通常會咁樣托一托啦，咁就可以做埋呢個大椎穴啦。如果你傷風感冒咳啊乜嘢咧，唔該做下呢一個大椎穴。同埋有富貴包嗰啲啊，大家都要做多啲。不過你又唔好同人講富貴包呢啲咁樣嘅字眼啦嚇，即係改善循環，即係用呢啲字眼就得噶啦。跟住就攞過嚟呢度，跟住啲膊頭有啲咪好多膊頭緊痛啊嗰啲咧，OK 就係咁簡單嘅啫。哇，真係好舒服啊！呢嚿肌肉啊，呢度有一個頸肩穴，咁你可以用少少陰力錐下佢，真係好正。平時你又好難自己咁樣幫自己撳噶嘛，OK？咁仲有其他 partners 咧，Amy 姐有冇得着？會唔會更有信心同人分享？大家分享兩句啊！我未學 Angel 到嗰個 Apps 啊，一陣得閒再揾你學啊。哦，可以啊，可以啊，會後我再我都教你學唔到。點樣開。哇，係啊係，嗰個好正啊呢個位。我學唔到。係啊，Angel 咧我正話，Angel 你自己做都做美容，緊啊，一路聽一路做。誒叻女叻女，冇錯就係要係啊咁。呢條啊係啊係係好傷嘅，其實呢度。係啊，依輪我嗰隻手都係啊，右邊嗰隻70肩啊，應該唔係50肩。 70件，係咁大家都可以去嗰個，我已經同嗰個上環嗰邊嘅中醫診所已經係傾掂咗噶啦，啲價錢都俾咗大家噶啦。咁我覺得係好抵啦。你如果做10次嗰個方案，你係270蚊，就係做1個鐘喎。咁9個字就做呢個 Well Spa，最後嗰15分鐘我就話你哋就人手幫佢推埋咁樣樣。自己帶機，自己帶 gel，咁呢個價錢我諗，同埋嗰啲係真係正式嘅技師嚟嘅，同埋佢會之前有個碩士中醫就會幫你先把脈，
跟住咧就同埋啲房好乾淨嚇，咁亦都唔凍，好暖嘅嚇嗰度，咁好好嘅環境，咁大家去 enjoy 下啦，去做下啦嚇。係啊，我 OK，都想問你個地址啊，嗰度哦，嗰度因為我俾咗你。嗰度我再係俾多一次你嚇，同埋好第一次我係覺得我哋可以約埋一齊去咯嚇，佢嗰度有成7間房㗎嚇，咁同係埋佢係將即係下晝嗰啲非繁忙時段俾我哋啦，咁啊大嗯家都有好處啦，係咪？即係佢有非繁嗯忙，咁我哋又可以平啲嘛嚇，哇嗯好正喎！即係咁樣做完好舒服，同埋咧你睇呢嗯邊就係低咗啦。我嗯咧不嬲咧呢邊係高過呢邊嘅，我係有高低膊嘅。但頭先咁樣嗯，碌完咧，呢邊就接翻落去，好嘛？大家好好 enjoy 部機好，OK，同埋多啲分享，好，拜拜。好，拜拜，好，多謝晒唔該你唔該上茶老先，拜晒師啊， ，thank you，拜拜。星期今日學五晚我到好多哋喺公司嘢啊，唔該見，晒星期五晚訓 Serena，thank 練，星 you。期五拜晚訓練，拜。星期五晚喺公司訓練，拜拜。拜。